好，例題嘅15.10，咁呢個例題咧就話我哋有咧8張嘅啤牌，咁而家咧個問題就係話啦，若果3張人面牌，咩人面牌即係積累傾呢啲咧，就人面牌啦，要排喺一邊嘅，然之後5張嘅數字牌就排喺另外一邊嘅。問有幾多種唔同嘅排列方法？就咁單純呢個同呢個都用唔到噶啦，咁所以咧一定要咧拆開嚟用嚇。咁我哋先諗啦嚇，咁啊人面牌其實可以喺左邊或者右邊嘅，咁啊先諗左邊先啦。人面牌喺晒左邊，然之後咧剩低嘅數字牌就喺右邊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有幾種嘅排法咧？好啦，咁我哋望下人面牌有3張，呢3張佢自己可以有幾種嘅排法啊？3個 factorial 啦。好，然之後咁啊，當呢個係第一關嘅咯喎。第一關我諗咗嗰個嘅人面牌嘅排法，咁要到第二關。第二關咧我就睇數字牌嘅，數字牌有幾多張啊？5張，所以係5個 factorial。呢個數字牌可以排列嘅數目就係5個 factorial 啦。好，咁跟住過咗第一關，再過第二關，咁所以呢個用乘法啦，即係3個 factorial 乘5個 factorial 就係720。呢個咧就係將人面牌擺左邊嘅數目。咁呢個係擺左邊啫，咁啊同樣擺右邊嘅話，人面牌擺右邊其實都係5個 factorial 乘3個 factorial 一樣嘅啫，都係720。咁所以咧合共嚟咧就係一係情況一，一係情況二。咁呢一個咧或者嘅感覺，我哋就用加法啦，即係將呢兩個 case 加起嚟，720加720合共1440。